各位，歡迎大家收睇今個星期嘅天主教報紙摘要，我係 Aaron。睇下今個星期嘅報導。公教報今個星期第一則報導先講 Coffee Boats 揚帆啟航，展現生命價值。咁我點解今日喺度呢？咁樣就係咖啡咖啡係一個好好嘅健康啊！你唔好飲太多就得㗎啦。主打咖啡烘焙嘅公益品牌 Coffee Boats 10月12號上晝喺聖母無原罪主教座堂正式啟航，請嚟周守仁樞機主持祝福禮。咁部分發起人我以前係華影嘅學生嚟㗎，咁我當然我認識佢哋，我都相信佢哋啊。而之後都有傾開嘅，所以希望大家咧試下。不過都唔係淨係玩仔嘅，其實仲有好多教友嘅一齊幫手嘅。咁我哋有10個所謂嘅 Impact Investor 咯，因為今次公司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結構，係一個共益企業咯。咁我哋喺成立嘅過程中間係一路做緊生意嗰陣時，一路 business for good，一路做緊錢捐緊錢嘅。譬如我哋20% 嘅收入咧，唔扣除任何成本，就係直接捐俾明愛嘅啦。咁其實我哋嘅咖啡嘅來源咧，就係嚟自世界各地其他教區啊、外啦，或者啲神父搞一啲咖啡有關嘅 project 咯。咁都係一啲好直接 direct trade 翻嚟嘅咖啡豆咯。咁所以大家一路喺度飲緊呢杯咖啡嗰陣時，又一路聽緊一個真實嘅故事，亦都幫到啲真實嘅人。咁呢個係一個我哋覺得好有意義嘅事，所以今次就以一個共益企業嘅形式，就帶咗一個新嘅咖啡品牌俾大家。個名咧點解叫 Boats 咧？就係 Coffee。Based on a true story。樞機好支持啊！由最開頭佢俾 idea 我哋啦，介紹我哋去哥倫比亞揾耶穌會嗰邊啲神父啦，到後來我哋啲咖啡豆翻到嚟，佢又幫手試飲啦。咁我哋第一批直接揾咗翻嚟香港嘅豆咧，就係嚟自哥倫比亞嘅一個耶穌會嘅莊園啦，一個泰北嘅一個聖基表 Brothers 嘅一個 project， 同埋喺明愛喺埃塞俄比亞搞嘅一個 project。咁我哋同 Coffee Boat 係一個合作嘅關係。咁 Coffee Boat 咧，其實就一直咧都有好多嘅機會咧，俾我哋嘅青年咧去做一啲實習啦，同埋我哋亦都有啲婦女咧係幫手去炒豆。咁所以我哋未來咧都期望咧可以加強呢個合作，亦都讓我哋更多嘅服務對象可以有機會得到呢一個參與，俾到佢哋咧有尊嚴咁去生活。呢一個咧亦都係正正我哋明愛服務嘅使命，我哋嘅最重要嘅核心價值。咁佢好開心有機會透過明愛提供嘅一啲咖啡訓練嘅計劃啦，咁令到我哋增進咗呢啲咖啡一啲好實用嘅知識啦。其實都提供咗好多機會俾我哋走入社區啦，同唔同嘅人啦去有一個聯繫啦。咁我哋相信咖啡俾我哋嘅嘢咧，就真係多過一杯咖啡本身嘅。因為我哋通過好多即係去社區嘅一啲機會啦，其實都感受到唔同人之間嗰個通過咖啡嘅聯繫啦。咁喺啲對話或者一啲交流入面咧，大家都可以有一個即係比較深層次嘅啲交流啦。咁呢個交流其實對於我哋自己喺咖啡之後嘅路上，其實都有好多得着啦。我諗我哋暫時頭嗰大半年咧，應該主要都會係用一個喺堂區入邊用一個 pop-up 形式做咖啡先咯。飲咖啡飲得有意義嘅地方，唔係淨係為咗好味，淨係為咗追求一啲即係貴價咖啡。我哋俾得起錢，更加應該幫到更加多人。第三種口味，有一種口味呢個大眼神父口味，嗰啲係比較 fruity 啲嘅。有一個口味咧就係叫做樞機口味，嗰個 deep roast 嘅。中間嗰個咧比較中庸啲嘅咧就係陳志明神父口味。請大家唔好偏心，幫襯晒陳志明神父口味嗰啲啊。Be fair，OK？好多謝公教報嘅報導啊，好精彩啊！咁頭先睇到。第二則嘅報導就講：我愛了你。宗座勸勉面世，強調信德與愛頻密不可分。新任教宗亮14世出席咗第一部宗座嘅勸諭，我愛了你呢個 Dixit 喺10月4號呢，10月9號面世，強調教會係必須與窮人同行，才能夠活出福音精神。
新嘅勸喻指出，解決貧窮同難民嘅問題刻不容緩。基督徒應該以愛德去關顧窮人同接納難民嘅痛苦。我愛了你係取自《若望默示錄》第3章第9節嘅記載。全文章一共有121節。先教宗方濟各離世之前開始摘寫，內容亦都延續咗有關耶穌聖心嘅通諭，他愛了我們。而家就由教宗良14世完成。教宗良14世喺新勸諭嘅當中入邊指出，基督之愛因住愛德行動變得有形可見。呢份愛呈現於照顧病人、對抗奴役、保護遭受暴力侵害嘅女性、維護教育權利、陪伴移民、救濟同追求公義之上。教宗指出，天主之愛與對窮人之愛密不可分。我哋喺窮人嘅受傷嘅臉上看見無辜者嘅痛苦，因此同時睇見受苦嘅基督。教宗喺勸喻當中簡述咗窮人嘅面容，反思相關嘅信仰議題課題，並探討應有嘅愛德行動。佢認為貧窮包括物質上嘅缺乏同被社會邊緣化，並呈現住倫理、心靈同文化層面上，社會亦衍生住更危險嘅新形式貧窮。佢哋嘅背後嘅經濟規則使人增加財富，卻未能促進公平。新勸諭從敘利亞難民又同庫爾迪喺地中海遇溺嘅事講起，指出國際社會對幾百萬人死於飢餓或災難中漠不關心。教宗良14世重申先教宗方濟各就難民問題嘅4項呼籲，即係接納、保護、發展同融入。教宗表示，基督徒有時會被意識形態或者政治經濟傾向有所感染，作出不公正嘅概括同誤導嘅結論，例如將責任推卸俾政府，並輕視愛德行動。然而，基督徒不應放棄實踐愛德。新通諭提醒教友，某啲基督徒嘅團體入邊幾乎完全缺乏對最弱小者嘅關懷。教宗表示，我哋喺信德與窮人之間存在不可分割嘅紐帶。當紐帶被忽視嘅話，信仰便有機會世俗化。教宗喺勸喻入邊強調，社會有義務去教育窮人子弟，呢個係並非私恩。佢指出，修會團體喺歷史上為貧苦大眾提供免費教育，從而改善咗社會狀況。不公正嘅結構必須被人識別，並以善的力量摧毀。所有人必須要讓窮人俾我哋傳福音。佢話窮人係教會嘅核心，因為基督成為窮人，並與窮人和被排斥者同行。關懷窮人是所有人的責任，而非少數人的使命。嗱，如果你想睇成篇勸喻呢，你可以掃呢個二維碼，嗰個就英文嚟嘅，留意翻。全體第3則報導，家傳之寶 2.0， 讓愛代代相傳。教區籌募建堂及發展基金委員會喺10月11號上晝10點喺粉嶺聖若瑟堂舉行家傳之寶 2.0 感恩祭，由籌委會主席陳志明神父主禮，戴文希神父同李用新神父共祭。多謝教友嘅慷慨捐輸，同時為成個籌款活動祈禱。家傳之寶 2.0 貴燈黑名籌款計劃係由籌委會舉辦，讓捐款港幣3萬元嘅教友刻製專屬名牌，限量為160個，將敬重同仰慕嘅聖人、世愛嘅家人或者團體名稱
安裝喺粉嶺聖約瑟堂新翼聖堂嘅櫃側櫃凳兩端，以見證代代相傳嘅信仰。善款將全數用於教區發展，見證眾家之家嘅成長。籌委會主席陳志明神父呼籲教友們攜手共建教區家園，幫助籌委會嘅3個項目籌款。第一個項目係擴建粉嶺聖約瑟堂。聖約瑟堂嘅新翼現已開始提供彌撒同一啲牧民服務。第二個項目就喺東涌昂坪360嘅黃金地段建造一座可以容納1000名教友，並成為大嶼山新地標嘅新聖堂，嚟回應大嶼山牧民嘅需求。第3個項目係擴建長沙灣天主教墳場。教區天主教墳場委員會以創新嘅手法收回一啲土葬嘅土地，提供更多嘅龕位。而呢個地擴建之後，將會命為希望花園。上述3個項目嘅合計需要接近10億，目前已經籌得2億1000萬嘅款項。籌委會亦都衷心感謝主內嘅各大位兄弟姊妹嘅慷慨奉獻，並呼籲大家繼續捐助，攜手共建眾家之家。第四則嘅報導就關於延續禧年傳教精神，陪伴參加者認識基督。福傳唔單止係生活見證，亦都係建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傳遞希望同關懷。傳教節籌備小組主席根寶維副主教鼓勵教友邀請至少一位未認識耶穌基督嘅親友參加2025禧年傳教節音樂佈道會，並喺堂區陪伴佢哋感受主內嘅希望與愛心。2025禧年傳教節音樂佈道會喺10月18號同19號喺旺角麥花臣場館舉行，主題為願你們平安，嚟自若望福音20章嘅26節記載，由教友講述佢哋喺逆境當中看見希望嘅故事，同時透過歌詠同敬拜讚美作祈禱，宣揚希望嘅信息。根副主教就話，大部分嘅舞蹈者嘅皈依係源自教友嘅福傳、邀請同埋陪伴。佢鼓勵教友積極參與堂區嘅彌撒同活動，為有意認識信仰嘅親友同舞蹈者樹立榜樣。佢舉例講，屯門屬世主堂嘅敲舞大使計劃係安排教友陪伴舞蹈者嘅參與彌撒同埋聚會。呢一份同行同見證，支持舞蹈者投入教會生活非常重要。天主教香港教區主教就世仁樞機同夏志誠輔理主教分別擔任傳教節音樂佈道會嘅分享嘉賓。夏主教表示，基督徒嘅希望唔係個人嘅主觀願望，或者戲劇性咁樣跨越困境，而係感受到天主同我哋同在，不論環境順逆，都懷住希望面對住患病等人生困難。就如佈道會上嘅教友見證一樣，佢鼓勵教友讓身處困境嘅人認識希望，體會到人間所愛，所有人皆為天主所愛。而活動已經係啱啱就喺今個禮拜6日，即係啱啱上個禮拜6啦，同埋星期日，好圓滿咁舉行得結束啊！咁如果你想睇就我睇即係喺今個星期5晚或者星期日朝頭早做嘅節目同大家分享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有新聞。其實今日彌撒嘅福音有一個背景嘅，個背景每個主日亦都有神父嘅福音分享，帶嚟最新嘅反思同最新嘅分享信仰。主日彌撒講道盡在 LMAC 頻道宗教台，逢星期日有最新嘅廣播同重溫。其實我哋可以咁講。緊貼一個星期嘅天主教新聞資訊，直擊本地教會同普世教會嘅第一手報導。
天主教報紙摘要，逢星期日上晝6點 ，LMAC 頻道現場直播。安啊！你哋有冇朋友未認識到天主嘅愛呢？曾經邀請至少一位非教友嘅親友參加傳教節音樂佈道會，帶領佢哋一同感受主來嘅平安、喜樂同埋希望，送上一份愛嘅祝福。2025禧年傳教節音樂佈道會堂區專場，10月19號星期日下晝6點半到8點半，旺角麥花臣場館，門票可以去所屬堂區索取。另外，截至10月18號為中學生同大專生嘅專場，詳情可以向天主教教育事務處查詢，或者掃描QR code留意更多資訊。呢一條頻道每個星期環環緊扣，分秒必爭，最支持最新嘅新聞資訊、K-pop、節目同宗教資訊，接駁到 LMAC 頻道多個渠道嘅平台，一齊博接海外，聚焦 L 王，放眼世界，盡在 LMAC 頻道。時間繼續係天主教報紙摘要嘅報導。先睇下墨西哥外方傳教會喺當日咧係舉行一個叫做與港人同行半世紀嘅一個特別彌撒嘅報導啊。墨西哥50年前，隨住墨西哥外方傳教會嘅5名傳教士喺墨西哥教會嘅支持之下，前往充滿活力同機會嘅香港，謙卑咁展開傳教工作，令傳教會首任總會長 Alonso Manuel Escalante 服務中國土地嘅夢想得以實現。佢原本係中國內地服務嘅馬里諾會傳教士。墨西哥外方傳教會香港區會長陸志浩神父話：佢哋嘅積極喺香港唔同文化之間築建橋樑，並與港人同行。墨西哥外方傳教會喺10月1號喺聖堅島聖母無原罪主教座堂舉行彌撒，慶祝來港50週年。由天主教香港教區主教周水仁樞機主禮，榮休主教湯行樞機、陸神父聯同會方嘅傳教士、教區神父同其他修會嘅神父共祭。祭台前面供置咗墨西哥外方傳教會主保瓜達路佩聖母嘅聖像畫，而多位共祭嘅神長亦使用咗繡有瓜達路佩聖母圖案嘅祭披同祭帶，皆同聖母為墨西哥外方傳教會嘅福傳使命祈禱。陸神父話：會內嘅傳教士喺瓜達路佩聖母嘅鼓勵同陪伴之下，繼續履行天主嘅使命。聖母係文化融合嘅典範，標誌住耶穌嘅臨在，提醒我哋愛護窮人同有需要嘅人。讓我哋繼續以愛伸出援手，創造一個所有人皆受到重視同珍惜嘅環境。喺我哋香港，透過堂區工作、教育、醫療、監獄探訪同靈修嘅指導，觸動咗無數人嘅生命。陸神父邀請教友繼續為佢哋祈禱，讓佢哋繼續懷住希望同喜樂去履行傳教使命。墨西哥外方傳教會現時有7名傳教士喺香港提供多元嘅牧民工作，以上水基督之母堂為基地。現時喺聖方濟各大學擔任校牧同教授嘅墨西哥外方傳教會嘅杜國明神父喺彌撒之後向本報話：瓜達路佩聖母對世人嘅關懷跟歌會嘅風格一脈相承。瓜達路佩聖母嘅顯現帶嚟修和同團結，我哋喺香港嘅服務本地人同埋西班牙語嘅教友，為各種文化服務。聖方濟各大學亦都擁抱多元嘅思想同種族，學生除咗本地人之外，亦有菲律賓裔、南亞裔同巴西裔。我希望幫助佢哋融入呢個大家庭。杜神父話：瓜達路佩聖母係南美洲嘅主保，居港嘅墨西哥裔
同其他嚟自南美洲嘅教友喺每年12月12號喺堅島聖母無原罪主教座堂慶祝瓜達魯佩聖母嘅瞻禮。佢期望申辦住本地同外籍教友能夠一齊認識呢個代表共融同修和嘅母親，分享墨西哥外方傳教會嘅精神。跟住睇下啦，就係聖安德洛堂舉辦嘅嘉年華關愛受造界，為響應宣教宗方濟各關愛我們共同家園嘅呼籲，及適逢願你受讚頌通諭頒布10週年，聖安德肋堂4環保小組聯同該堂區嘅多個善會、教區全人發展委員會、香港天主教素食會、聖方濟各大學及天主教聖安德肋小學等等，喺10月初舉行嘅愛我們共同的家園嘉年華活動，吸引唔少教友同社區人士參加。喺10月4號同5號連續2日舉行嘅嘉年華會，第一場嘅主要對象係為親子家庭，第二場則係堂區教友。儘管天文台發出咗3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4環保小組召集人陳瑞芬修女多謝天主嘅眷顧，讓活動仍然可以順利舉行。各個團體積極投入參與。佢提醒環保並唔係少數人嘅工作，希望藉住活動喚醒眾人愛護受造界，並期望將信息帶到家庭、堂區甚至係社會，共同建咗個萬物和諧嘅家園。環保小組成員蘇天賜就話：嘉年華設有攤位遊戲、工作坊同親子攝影活動等等，並特別提到喺開幕禮上嘅活動當中，邀請咗小朋友裝扮成小動物、小姊妹、水姊妹同火兄弟等等，具體表現住受造界同人類嘅關係。佢期望藉住今次嘅活動，讓參加者認識關愛受造界同信仰嘅關係，同地球現時面對嘅問題，例如空氣污染、生態危機同極端天氣等等，並提出一啲實際嘅環保行動。另一位小組成員陳仲瑩喺自讀書嘅時代已經關心咗環保議題，所以當知道堂區成立環保小組，即刻立即參加。佢喺堂區推行環保活動嘅時候，留意到大部分嘅教友其實同樣關心環保議題，因此當小組喺堂區舉行環保活動嘅時候，唔少教友亦都樂於參加，而年長嘅教友則係缺乏途徑，至未能夠了解環保議題同埋行動。呢次嘉年華入邊，陳仲瑩最難忘嘅小朋友喺參與攤位活動嘅時候嘅喜樂，同埋佢哋全神貫注咁聆聽成員嘅分享，有助推動自己繼續推廣環保。繼續睇多則就關於嘉諾撒在俗會週年朝聖，90幾位嘅嘉諾撒仁愛女修會嘅修女在俗會成員嘅親友喺10月1號一齊去到教區指定其中一個喜年嘅朝聖點青衣聖多默宗徒堂作為週年朝聖。當日亦都係傳教主保聖女小德蘭嘅慶日，亦都係嘉諾撒仁愛女修會嘅聖伯基特修女被祝聖為聖人25週年嘅紀念日。感恩祭由盧伯榮神父主禮，佢喺彌撒講道入邊向上主祈求，幫助大家效法呢2位聖人嘅謙遜精神，致力傳揚耶穌基督嘅慈愛。彌撒之後，聖堂導賞員帶領眾人跟隨朝聖路線，認識聖多默宗徒堂嘅歷史同各項設備嘅意義，同時作默想同祈禱，使各參加者投入同感受到主嘅親臨。彌撒之後，參加者搭車去到東涌嘅酒店享用自助午餐，餐後再到迪欣湖遊覽，感謝天主嘅恩典，令到成個朝聖嘅旅程充滿住喜樂同平安。今個星期眾女陳詞係願你們平安，金副主教嘅分享。佢話已故教宗方濟各喺2025年1月25號保祿歸化嘅慶典嘅時候，
批妥咗25年普世傳教節嘅文告。文告核心嘅信息係希望，主題為在普世萬民中成為懷着希望的傳教士。佢喺文告中強調，每一位基督徒乃至整個教會嘅基本使命就係追隨基督嘅腳步，成為希望嘅使者同締造者。佢邀請我哋實踐希連少書第7章第15條中嘅提及嘅各項善功，並時常滿懷住希望，願意同人分享呢個希望，特別關注最貧窮、最弱小、患病、年老或被物質主義或消費主義社會排斥嘅人。今年我哋教區嘅傳教節慶典喺10月18號同19號下晝6點半到8點半喺旺角麥花臣場館舉行，主題為願你們平安，嚟自若望福音20章26節嘅記載。第時以音樂佈道會嘅形式進行，當中有見證分享、讚美敬拜及祝福。18號晚係學生大專生同青年專場，19號晚係堂區專場。喺見證分享環節當中，我哋邀請咗唔同嘅朋友，當中包括青年、病者、家庭、長者、照顧者同基層人士，透過佢哋嘅分享嘅希望故事，將希望與平安嘅信息傳遞俾參加者。今次傳教節音樂佈道會嘅其中一個重要嘅目的，就係喚醒教友福傳嘅使命，邀請每個人至少帶一個非教友參加呢個音樂佈道會。麥花臣場館可以容納1200幾人。如果教友真係回應咁嘅申請，而2場嘅聚會又爆滿嘅話，推論應該最少有1200位非教友參與其中。又如果呢1200幾人都有所感動，佢願意認識耶穌嘅話，呢一個係一件美麗嘅事呢。即使唔係所有人被感動嘅話，教友亦都做咗個好好嘅見證，佢哋經歷咗一個好美麗嘅福傳旅行。嗰就係經歷咗主動去邀請、介紹及解釋呢個音樂佈道會嘅目的，接住陪伴同同行，同佢哋一啲未有信仰嘅朋友一齊經歷、一齊分享。實際上主動邀請、介紹、解釋、陪伴同行、經歷分享，呢啲都係福傳行動嘅重要元素。當然，教友嘅使命唔單止係帶咗朋友嚟呢次音樂佈道會，而係無論參加者經驗點，教友們都繼續同佢哋同行，作生活嘅見證。祝願所有喺呢個音樂佈道會嘅朋友都有一段深刻嘅經驗，被聖神感動、觸動同觸碰，並透過幾位兄弟姊妹嘅新生嘅希望故事，有血有肉嘅見證分享，藉住音樂、祈禱、讚美、祝福，經驗到一份醫治，一份與主相遇嘅經驗，感受到主耶穌俾我哋每一個人嘅平安。今個星期社論就話，懷着希望的傳教者，香港天主教徒同普世教會喺10月19號一同慶祝普世傳教節。喺2025禧年呢個別具意義，因為先教宗方濟離世之前發表嘅傳教節文告，成為佢在世嘅最後信息，在普世萬民中成為懷着希望的傳教士。先教宗方濟各引用咗佢禧年詔書，望得不叫人蒙羞，邀請教會認清最基本嘅聖召，即係追隨基督嘅足跡，喺一個籠罩住黑暗陰影嘅世界當中，成為希望的使者同見證者。教宗提醒我哋，希望唔係嚟自人類嘅謹慎計算，而係復活基督嘅恩賜。我哋藉住耶穌基督復活，由死者中復活，重生咗我哋，為獲得那充滿生命的希望。伯多祿前書1章3節嘅記載咁樣寫㗎，嗰份希望係唔會令人失望，因為佢以天主嘅信實作為基礎。佢喺福音書當中堅稱基督本身就係希望嘅傳教士。喺基督嘅生命、死亡同復活當中，耶穌將喜訊帶俾窮人，治癒咗心靈破碎嘅人，
並享受咗人類嘅痛苦，跟隨佢而承擔同樣嘅使命，成為一個非靜止不動嘅教會，而係一個與佢同走世界街道上嘅傳教教會。我哋生活喺一個充滿不確定嘅時代，遷徙重塑嘅家庭，孤獨影響長者，而消費主義則令我哋嘅同情心變得麻木。喺呢種情景背景之下，傳教節唔單止係對遙遠嘅土地嘅呼喚，更係邀請我哋喺身處呢個城市當中，不論喺學校、工作場所定喺屋企，成為一個希望嘅工作。每一個親近、憐憫同溫柔嘅行為，都成為咗福傳嘅種子。今年各個總督區透過音樂會、戲劇、朝聖同社區發展活動嚟慶祝傳教節。呢啲活動唔單止係節目，佢喺教會傳教使命中嘅可見標記，體現住教宗嘅提醒：福傳總係團體行事，絕不是孤立個體嘅工作，而係一群人結伴同行，一齊祈禱作見證。教宗指引我哋返到去傳教嘅核心，祈禱。佢引述咗越南籍語文信樞機嘅講話：懷住希望嘅人就係一個會祈禱嘅人。呢個英勇嘅喺今日胡志明市教區總主教，曾經被越南嘅軍隊囚禁13年，其中9年係被單獨囚禁，靠住祈禱同聖體聖事支撐自己。對我哋嚟講，祈禱係滋養住我哋嘅傳教熱忱，並使望德嘅火焰不滅。每一頭彌撒，每一篇聖詠，每一次個人嘅祈禱，都會成為咗推動教會傳教使命嘅奉獻，直到地極。今次禧年嘅傳教節，願以教宗方濟各臨別嘅勸勉喺我哋心中產生回響，使我哋懷住希望，見證基督戰勝絕望同死亡。讓我哋繼續同教會同行，將望德不叫人蒙羞嘅信息帶返去香港嘅每個角落。主教公署公告，今個星期呢就係首先係11月2號，即係下個禮拜日啦，再下個禮拜日啦，即係11月1號之後啊，就當日下晝4點，天主教墳場會舉行聖祭禮儀，追思所有已亡信眾。西貢天主教墳場係由潘子光神父主禮，長沙灣聖立法厄爾墳場就由陳永超副主教主禮，柴灣聖十字架墳場就由蔡惠文副主教主禮，而跑馬地聖尼厄爾墳場就由周守仁樞機主禮。備註1。上述聖祭禮儀嘅日用品同其他所需協助係由墳場主管及墳場所屬堂區嘅主任司鐸提供。2. 如果教友滿全辦告解、領聖體及為教宗意向祈禱之作條件，該條件可於履行下列善功當日或之前或者之後嘅20日內滿全，而為教宗意向祈禱，則可以誦念天主經、聖母經各1篇滿全，並履行其中善功，可以喺煉靈取得全大赦。喺11月1號到8號任何一日去天主教墳場，喺該處為亡者祈禱同誦禱。11月2號虔誠去前往任何一間聖堂、小堂念天主經同信經，亦可獲全大赦。敬請留意。普世教會嘅報導就關於呢，仲有一則嘅就係禧年傳教節文告，成為懷着希望的傳教士。2025禧年嘅普世傳教節核心嘅信息係希望，參閱望德不叫人蒙羞之書第1章。因此，我揀咗呢個以普世萬民中成為懷着希望嘅傳教士為主題，提醒每一位基督徒以整個教會喺呢個領咗洗嘅人組成嘅團體，我哋基本使命係追隨基督嘅腳步，成為希望嘅使者同締造者。先教宗方濟各生前
喺10月19號嘅普世節摘寫文告，鼓勵教友喺共議同行中為世人見證希望。傳教節文告話，依靠天主聖神嘅引領，燃起信仰的熱火，為教會開啟嶄新嘅福傳時期，一個教會為世界重新喚起希望時期。參與眾位弟兄嘅通諭第9章第55條啊。先教宗方濟各寫過，主耶穌透過佢嘅門徒分施萬民，嚟自耶穌獻身撒勒門人嘅感恩經咁樣話，並被他以神秘的方式陪伴，承繼他為人類帶來希望的使命。他依然俯身照顧貧苦、受難、絕望和受壓迫的人，並在他們的創傷上傾注安慰的香膏和希望的美酒。喺傳教旅程當中，所有受洗嘅人蒙召住與主耶穌合而為一，係與他一同聆聽人類的呼聲，甚至所有受造物等待最終救贖的呻吟聲。傳教節文告提醒我哋，即使喺呢啲最先進嘅地區入邊，仍然出現住嚴重嘅人性危機徵兆，眾人普遍會感到迷茫、孤獨，漠視年長者嘅需要，無意對身邊需要幫助嘅弟兄姊妹付出心力。我哋雖然彼此網絡互聯，卻非真正嘅相連。過度執着於效率、依戀物質，充滿野心，使我哋變得自我為中心，缺乏咗利他精神。然而，如果我哋喺生活團體中經驗福音，呢一個福音嚟到使我哋回復完整、健康、得蒙救贖嘅人性。先教宗方濟各再次邀請我哋所有人實踐希聯召書中嘅提及嘅善功，特別關懷最貧窮、最弱小、患病、年長或被物質主義同消費主義社會排斥嘅人。參閱福音的喜樂中作勸喻127至2128條嘅記載就咁樣講，話我們要以天主的風格去行動，以親切、憐憫和溫柔的態度，在具體情景中與弟兄姊妹陪伴個人的關係。往往呢啲人教導我哋點樣懷住希望去生活，透過人際間嘅接觸，我哋先可以睇到救主慈悲之心所流暢出來嘅愛傳俾他人。佢呼籲教友關懷窮人，同時喺團體內傳承住培育成熟愛德信德嘅傳教行動。呢個係一項需要融合祈禱嘅行動工作，亦需要眾人合作同行。教會以傳教為使命嘅共議精神至關重要。宗座傳教善會亦都促進咗所有人領洗嘅人承擔傳教責任，並大力支持新生地區教會。主日講道，廖神父嘅天倫樂喜來炫耀，呢度係今個星期副刊啊。人物專訪今次係一個教友啊，劉瑞婷啊，就係畫呢一幅好靚嘅畫。近排呢個係近排成聖嘅一位聖人嚟嘅，就係卡洛亞庫提斯，而家成咗聖噶啦吓。哦，呢幅畫都好靚啊！咁啊，下有機會咧喺即係有節目做嘅時候咧，做人物專訪做嘅時候，我哋聽下佢嘅分享。嗱，校長名單就喺呢度，咁我唔睇啦，因為有啲咩個人資料嘅。大學生好多人交流活動，相約天水圍，咁有下集啦，已經可以睇得噶啦。綜藝 Artware， 聖若望保祿二世，咁你見到嗰個禧年嗰盞燈啊。懶讀書，梵大綱財務黑幕，楊孝明嘅分享啊。文物保護，聖堂外牆十字架，呢個喺屬世主堂，一睇就知啊。鄰近呢個屯馬線屯門站嘅吓，無用的僕人今個星期喺呢度分享啊。眾家之家今次有呢個聖十字架及花地瑪聖母瞻敬禮2025嘅分享。
今個星期節目去到呢度，衷心多謝大家收睇，拜拜。